進的身影，為理想打拼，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秤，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誰憑事實作證，誰人捏造見證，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藏着每句心聲，從未會被感應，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熱鬧中都感受孤清。好耐冇見啦喎，幾好嘛？你點上嚟㗎？你唔好唔記得我假假地都住喺呢度幾個月啦。早幾個禮拜樓下管理處話執到張住戶證，係咪你留低㗎？一定係我㗎，你唔俾係你啲女朋友留低㗎。咩女朋友啊？算啦，我唔同你講呢啲。你而家想點咧？我哋已經分咗居㗎啦，可唔可以尊重大家嘅私人空間？你淨係想我快啲簽紙離婚啫嘛？你唔簽嘅，分居夠2年，到時唔到邊個話肯唔肯嚟㗎？你哋啲律師咧，最叻就係用法律嚟達人㗎啦。我係解釋清楚俾你聽，除非你想法庭見啦。就算係一隻狗，你養養下唔養啊，都唔可以話唔要就唔要㗎。乜你仲記得我養過狗嘅咩？乜唔係你逼我話唔要就唔要咩？你唔中意我養狗 OK， 我唔養，我漏夜送咗俾人，結果點啊？你咪又係要走？係你提出離婚先㗎。你唔肯做醜人嘅，咪我做咯。係你心急想回復單身，等你嗰班 secret admirers 可以有機可乘啊嘛。呢啲係你作出嚟㗎，由始至終我都只係講啦，做乜唔講落去啊？都只係掛住佢一個人啊嘛。何必咧？一個唔存在嘅人，你呷啲咩佢乾燥啫？錯，佢一直都存在。我哋嘅婚姻實情有3個人，佢就係第三者。由拍拖到結婚，由結婚到而家講離婚，你都仲係講緊呢個所謂嘅第三者？因為呢個係你唯一冇否認過嘅事實啊！如果你上嚟都係重複翻呢啲説話嘅，你可以慳翻。係啊，我係唔忿氣，因為你由頭到尾都喺度呃緊我。而家唔肯放手嗰個係你。點解你永遠都唔可以講翻1、2句氹我嘅説話㗎？你呢頭話我呃你，嗰頭又要我講啲説話嚟氹翻你，你唔覺得矛盾嘅咩？我而家唔係俾緊口供啊！我矛盾未矛盾咯？使唔使拉去坐監啊？農自講的。OK， 我係傻嘅，我係傻嘅。睇嚟今晚再傾落去都唔會有結果㗎啦。要唔要幫你 call 架車，車你翻去啊？香港有超過1300個大律師，其中裏邊有100個係資深大律師。資深大律師係由終審法院嘅首席法官所委任，委任嘅過程仲要有資深同行嘅推薦，亦都要諮詢2間律師會嘅意見，仲有過去3年你所打過官司裏邊班官對你嘅評價，最後綜合而作出一個決定。我好幸運能夠成為呢100位資深大律師嘅其中一個。仲有一樣嘢我想補充嘅，資深大律師 （Senior Counsel）
簡稱係 SC， 但有人話係 seriously corrupt。呢樣嘢我冇補充啊！多謝各位。喺度，我有少少利益要同大家申報嘅。姚大壯就係我小兒 Daniel 嘅師傅，今日 Daniel 都有嚟捧師傅嘅場。作為 Daniel 嘅爸爸，我為佢能夠跟到位咁叻嘅師傅而驕傲，希望佢日後可以步佢師傅後塵，攞到資深大律師呢一個殊榮。做乜啫？你老豆當眾讚你啊，開心啲啦！爭你條命咩？我唔係好想喺度嘅啫。哇！咩唔係好想喺度啊？以後你要多啲嚟，仲要帶埋我嚟啊嘛，唔係點識到人啊？話時話啦，點樣入會嘅咧？做咩啊？即係有得扮。點樣入會啊？餐巾學我咁擺喺膝頭哥得㗎啦。喂，咁嘅你點解你出嚟㗎？喂，點樣入會嘅啫？好麻煩㗎，係啊，係識到好多人，但係又要人推薦，喺你個行入面又有少少資歷，煩啊！咁你咁講即係叫我死咗條心啫，唔怪得知啲人講啊，除非你屋企係好有錢啊，或者你係有後台，如果唔係，唔好做大律師啦。俾你做到又點啊？我都係應酬我老豆啫嘛。哇！你講句咁嘅嘢，你怕唔怕折墮啊？應酬啊？你啊真係應酬得過啦！我今個月都仲未開齋。阿細侄啊，我咧最近有單官司，唔知你有冇時間幫下手咧？ Uncle 其實唔使客氣啦，一齊傾偈 OK， 但係真係揾我打官司咧，要通過事務律師去轉介嘅。哦，咁樣啊？我有個朋友咧都係大律師嚟㗎，佢叫趙金水大律師。趙金水大律師，阿姚大壯我徒弟。同一間律師樓嘅。你好啊，錢生，我俾個卡片你先啦。好啊，好啊，好啊，好啊。 Charles Chiu Barrister， 錢生唔知我有啲乜嘢可以幫到你咧？我啱啱最近有單官司要打嘅，一定要揾你幫手。一定要。請問趙大律師喺度嘛？邊個趙大律師啊？係咯，我哋有律師姓趙嘅咩 ？Charles 咪姓趙咯。趙金水大律師呢邊。好啊。阿趙大律師啊，錢生嚟咗。錢生，你好啊，錢生。你好。 Anna， 斟杯茶俾阿錢生。錢生茶啱啊嘛。啱，唔該。茶啱啦。真係唔好意思啊，呢度地方係比較屈質咗啲。嚟坐下先，錢生。啊，好啊，好啊，唔該。真係唔好意思。其實你呢度都唔錯啊！我之前咧嗰間律師行咧就喺上環嗰條唔知咩直街嗰度，哇！我單官司啊，差唔多輸到我直晒咁啊！係咪啊？做咩一早咁嘅面口啊？邊個夠膽激我哋 Anna 姐啊？咪就係新搬嚟嗰個趙大律師咯，佢當正係私人秘書咁樣啊！你話係咪好過分啊？要我斟茶俾佢啲客啊？咁好閒啫，佢哋有份出糧俾你㗎嘛。我唔係淨係服侍佢一個㗎，係咪啊？我同 Betty 喺出邊好多嘢做㗎，又要聽電話，又要收件，咁好忙㗎嘛。明白。咁不如咁啊，嗱，我下次提佢自己入嚟斟好冇？咁又唔使。喂，你中意啊飲呢一個即溶咖啡㗎？中意啊！我知道邊度得買。你放心啊，錢生，我本身嘅經驗咧都好多，但係呢類型嘅 case 咧都即係唔該晒。放低。阿趙大律師啊，我之前咧就請嗰個律師咧，我諗下，越嚟越信唔過。係咧，跟住落嚟，我哋應該點做啊？趙大律師，你翻去咧同嗰個律師樓講，就話你要轉律師啦，佢哋唔再代表你啦。跟住咧就叫佢哋將呢一單 case 所有有關嘅文件全部執好晒，就送去我嘅事務律師嗰度。
咁嗰個事務律師係邊位嚟㗎？你放心，我會盡快安排你哋認識同埋見面，因為程序上咧，你係需要經過嗰位事務律師咧，先至能夠聘請我去幫你哋打呢單官司。唉，點都好咧，總之我靠晒你哋㗎啦。一定一定。同大家宣佈一個好消息，我同大業主已經講掂數，未來3年我哋唔使搬，租金照舊。不過大業主要求我哋整下個大門口同埋個 reception， 所以未來嗰2個月大家出入會有啲唔方便。咁個接待處使唔使暫時搬扯啊？咁要辛苦你同 Betty 啊！我想將個 reception 咧就移過少少，等啲工人能夠做嘢得㗎啦。辛苦晒你哋啊！咁辛苦就預咗㗎啦，咁亦都麻煩晒大家咧體諒下我哋多啲啊！萬一到時咧真係冇手為大家斟茶遞水咧，就唔好見怪喎。啊，要帶咗啊！咁我出翻去做嘢先。我哋 Chambers 咧雖然人少少，但係濕身嘢幾多嘅。上個月我哋無端端咧就交到1000幾蚊電費。你啦，最興熬到3更半夜。我有熄晒燈先走㗎。咁本 Archibald 咧就無端端唔見咗，唔知邊個咁好手尾。如果買翻咧要1000幾蚊，仲有上個月嘅影印機咧就壞咗3次喎。真係唔知邊個係又影，唔係又影。咁呢度1000嗰度幾百咧，咁啊啲婆仔數幾襟計㗎。咁如果大家唔想雜費加價嘅話咧，唔該以後夾實少少。係喎，頭先講到裝修，咁我哋每人夾幾多？咁個基金裏邊仲有錢嘅，如果唔夠嘅話，我夾大份啦。其他嗰啲加律師、阿蔣、阿方、阿壽，你哋埋尾。我哋空空家嘢唔係應該大家用、大家夾嘅咩？以前做細嗰陣，你都唔使夾噶啦。OK， 如果冇乜嘢傾㗎，就咁散會。你話一個唔信超我鋸針咖啡，另外一個咧就唔信超我哋裝修唔使夾錢。乜呢間公司啲女人咁惡㗎？冇咁大聲啦，費事佢哋聽到下嘅。係啊嘛，做晒大晒咩？邊心邊度出晒面？哦，唔怪得知啲杯麵去得咁快啦。係我叫 Anna 咧去亞俊屋嗰度入貨嘅，呢隻杯麵犀利啦，全世界排名第2嘅。你試過打開個杯麵入面有塊牛扒未啊？嗰啲湯啊，哇！嗰啲牛肉味，諗起都想食啊！睇下仲有冇先？好彩仲有，你哋就慢慢啦。喂，蝦女有冇下場啊？會輸官司㗎。邊個蝦到你啊？假大律師，唔知頭先邊個話我嘥咗1000幾蚊電費啊？佢冇咁小氣啦。師傅，企喺度做咩啊？阿飛得唔得閒啊？嚇？要打妝。尋晚嗰個，今日係呢個，男又啱，女又啱，睇你唔出，呃晒。開始裝修未啊？差唔多啦，不過唔會大搞啊。3年後都唔知個業主想點。我都係咁話。不過如果你問我，你嗰邊爭啲乜嘢，我都不妨掛翻2幅畫，冇咁寡。咁我仲去唔去畫廊睇畫好咧？師傅啊，點睇啊？眼都花埋，好似幅幅都差唔多。或者你俾個意念我哋揾個畫師幫你畫又得。你覺得咧？有邊幅睇啱啊？我啊冇啦，但係咧，你頭先有幅畫咧睇得特別耐嘅。我有咩？老闆啊，唔該，頭先有一幅好似中間有個太陽咁喺度嗰幅。上一幅，係啦，唔該你。幅畫有冇意思㗎？作者本身係個克羅地亞藝術學院嘅學生，幅畫想表達旭日、朝氣、青春。其實抽象畫嘅嘢任你噏嘅啫，你睇到乜咪乜咯，都冇乜所謂嘅。係啦，師傅，我覺得呢幅畫都幾好啊。
幾時可以放個長假期咧？放假我都想啊！你打多幾場官司先啦。我依排咪對住嗰個拉布大王咯，仲唔夠啊？我記得附近有檔叉燒好正㗎。叉燒想唔想食啊？跟住你啊！正喎，師傅。呢檔叉燒都仲企得住腳。我細個喺呢頭大㗎，以前呢一笪咧全部係車房嚟㗎，而家唔係酒吧就係餐廳啦。再過多幾年啦，可能呢個球場都變埋豪宅啦。再過多幾年，我諗我淨係買得起10塊街磚嘅。咩啊？有生窮啊！過多10年啊，你都嫁咗人啦。咁如果我嫁唔出咁點啊？師傅你係咪養我過世啊？你女仔話㗎嘛，收兵好過嫁人。原來你恨嫁㗎？咁你哋班大狀係咪個個都恨娶老婆先？我唔可以代表其他人答你㗎喎。OK，咁你係男人，你又係大狀，咁又點啊？阿黃小姐啊，你啲盤問技巧咁差嘅，以前我點教你㗎？你開口問第一句，我都估到你想問乜咯。真係咁差咩？咁我遇着啲好似師傅你咁嘅犯，我應該點問啊？直接問咯。咁請問師傅，你嘅婚姻狀況係點嘅咧？未婚、結咗婚，你離咗婚啊？唔該。唔好意思啊。嚟，得，唔該，你坐得啦。咦？你唔食嘢啊？你晏啲翻學就冇時間食噶咯喎。唔好理我啦，你食先啦。你呢排咩事啊？啲胃口仲差過我嘅。多嘢做啊嘛。最近你隻手震得好犀利啊，塊面又生晒瘡咁。之後個休班警搜我身，就搜埋嗰幾包冰出嚟。OK， 之前嗰位代表律師代表你嘅時候，你係決定唔認罪嘅。我想知道你而家係咪都係決定唔認罪咧？我知呢件事令到我爸爸好丟架。如果打，有幾多成機會啊？根據我以往嘅經驗咧，呢類型嘅 case 10單有9單都係要打。咁10個有9個律師咧都會認為係有得打嘅。咁啊，但係到最終咧嚇，都係睇下你點打。咁即係趙大狀嘅意思係咧，唔係冇得打嘅。咁，如果兩位都認為贏面高嘅，唔使諗啦，梗係打啦。阿趙大狀，係。又有得打又話冇得打，你頭先究竟噏咩？咁如果俾你係我，你覺得有冇得打？佢喺個休班警員面前就跌咗包冰喺度，控方贏面好大咯。咁如果真係要你打，你咪冇乜信心咯。有陣時做 counsel 就唔係一定要個客去打㗎嘛，係咪先？咁即係你都 prefer 去認罪，然後博求情，係嘛？咁啊，梗係啦。但係最弊咧，佢轉律師就係因為想揾個靠得住嘅落嚟幫佢打甩佢啊嘛。咁我哋冇理由一接手就同佢講，喂，其實冇得打㗎喎，不如你認罪啦咁樣啊嘛。唔該。下個禮拜就開庭咯喎。如果開庭之前認罪咧，就可以扣減1/4刑期；到開庭嗰日先認咧，就淨係得1/5。早啲認罪有數喎。唉，呢啲嘢你知我知，但係個客知啊嘛。咁所以咧就真係靠你同佢講清楚咯。我個客你揾翻嚟嘅喎，我係怕佢唔聽我講咋。阿夏律師，你身為佢嘅代表律師，你有責任同佢解釋清楚㗎。係喎，咁都要多謝趙大狀你，等我可以做到佢代表律師喎。估唔到倒翻轉頭係你介紹客俾我啊！所以話咧，有陣時識朋友嘅嘢就唔使多嘅，最緊要識啲有用嘅。你自己叫嘢食先啦，唔使等我噶啦。我同夏律師傾一陣就會落嚟噶啦。拜拜。太太幾時生得啊？早2個月。第一次做爸爸？我真係好唔想我個女一出世就見到我咁。咁點解你當初會吸冰嘅？話就話教體育，又要教埋通識，又要教埋電腦，放咗仲要同啲學生練波，星期6又要返，星期日又要返，1個禮拜返足7日，仲要帶埋校隊比賽攞獎，好似係必然咁。
如果攞唔到獎，翻到去又説話聽，擔擔抬抬，學生整親受傷又關我事。今晚咁得閒啊？10點嘅喎。我唔係偷懶啊，我喺度諗緊咧，有咩 point 可以幫個客打啫嘛。呢啲嘢留翻俾 counsel 諗啦，你就係抽掂個客得啦。都有啊，我今日同佢傾咗成個晏晝。你冇 mark 低幾多個鐘啊？冇試俾個客喎。啊，今日同佢傾咧，先發覺原來而家教書咁大壓力喎。佢仲要就嚟做爸爸，真係人都癲啊！今次要吸毒㗎啦。屋企個阿爸有 cancer 定係個阿媽要換肝洗腎？有錢吸毒咪好咯，冇錢嗰啲啊，淨係可以諗起邊等嗰度跳落嚟。呢單係你第一單啦。如果過多3個月你就係咁樣諗嘢嘅話咧，就真係要認真考慮下究竟適唔適合呢間公司。Il avait dans les yeux cette inexplicable tristesse qui le rendait。記得咧，第一日翻工仲喺度嫌好晏至放工，依家見到仲有電車開啊，就叫早亮。以前我唔識得欣賞夜晚有幾好，而家先至發現冇咗夜晚好唔掂。不過原來越夜咧，人嘅身體會釋放一種能量，令到你充滿無限嘅創造力。越夜，人嘅戰鬥力就會越強。越夜，就算有恐懼，都會凝聚成一種作戰嘅力量。呢份聲明咧係表示你願意認罪嘅，咁你可以睇一睇，唔明可以問我，咁你睇完冇問題就可以喺上面簽個名。我之後咧就會將呢一份文件同埋其他文件 send 俾趙大狀噶啦。唔該你。唔好意思，你睇一睇先。喂，係，我係。咩原因啊？哦。咁要押後到幾時啊？好，唔該。係咪喺空白呢個地方簽就得㗎啦？啱啱控方通知話要押後開審啊。點解要押後？佢哋嗰邊有證人上唔到庭作供。唔好意思。呢位錢生佢話想，夏律師係嘛？係啊。我仔同埋新抱係咪入邊？仔。你聽我講，千祈唔好聽呢個律師坤。如果你一認咗咧，就冇得掹噶啦。阿爸，錢生啊，不如你出去坐一坐先啦。我唔可以入嚟咩？你知唔知我仔打官司嘅錢係我俾㗎？阿爸，我唔係細路仔啦，我自己嘅事你俾我自己決定啦，得唔得啊？夏律師，我同你講啊，如果你要我仔認罪嘅，佢啲律師費我唔會俾。錢生啊，不如咁啊，橫掂單 case 都要押後，你翻去同屋企人商量下先啦。唔好意思啊，夏律師，我冇咁易走，我而家要見你阿頭啊！錢生，我係賴澤明律師，有咩可以幫到你？原來你就係佢阿頭係嘛？當初因為我信阿姚大狀，所以先揾佢個徒弟嚟幫個仔打呢場官司。你話夏律師，我係唔識佢嘅。如果我知道佢攞咗個律師牌幾個月啦，我一定唔會揾佢幫個仔打呢場官司。係咧，賴律師，我唔怕老實同你講，啲大狀啊、律師啊，我都識唔少，有好多亦都睇住我仔大嘅。
不過咧就我因為顧住我仔嘅尊嚴，所以我冇揾佢哋幫手啫。明白。咁錢生想我點樣幫你？我咧就揾人調查過㗎啦。嗰個趙金水大律師咧就唔係姚大狀嘅徒弟。我哋一人行一步，我係將呢單 case 交俾你哋律師行做我仔嘅代表。不過我有個要求，我一定要男律師。哦，點解要男律師咧？打官司嘅男律師先好㗎嘛。我啲女律師啊唔掂嘅。我老豆其實一來為咗錢，二來為咗面子搞咗個大頭佛出嚟。咁啊 Helen 咧，佢對付呢啲客唔夠經驗嘅。當初我以為係啲客自己揾翻嚟，我先放手俾佢搞嘅啫嘛。咁你而家諗住點收科啊？其實記唔記得我哋當初點解會請 Helen？以前咧，我哋覺得啲客咧老虎蟹都要揾男律師，所以就唔請女人。咁啊楊律師咧係好耐以前請低嘅，咁就唔計啦。咁諗住今次去破街啊，揾翻個女律師翻嚟啦，估唔到就出事啦。唔通真係女人咁唔理我哋？咁你睇緊啲嘢 Helen 啊？盡量啦，我自己都鬼咁多嘢做。你係咁啦，如果真係唔掂咧，就唔好勉強，遲啲咧揾個藉口趯佢扯，揾翻個男噶啦。個仔同佢老婆商量咗之後咧，就今朝嚟簽嗰份認罪確認書嘅。點知佢老豆殺上嚟喎，仲要屈我食死貓。我老闆有冇撐我？算啦，總之而家咧個客就炒咗我同你啦。喂，湛江，可唔可以傾兩句？嗯。知唔知一個 solid 最重要係乜嘢啊？係除咗要識湊客之外，仲要識湊埋身邊嘅人。咁至於點湊法咧，law book 就冇講嘅，要靠你自己執生。好似錢生呢種客，即係我講佢老豆，你又要小心。如果佢嫌你唔夠經驗嘅話，都可以搏佢要日翻轉嚟揾翻你。咁但係如果嫌棄你係女人嘅話咧，其實我哋有好多客都係好似佢一樣，寧願要個男律師去 serve 佢哋。你話我唔識湊客，其實個仔先係我哋嘅 client。咁我同佢傾得好好地，佢聽咗我分析之後咧，係心甘情願咁想認罪博減刑嘅。作為佢嘅代表律師，我有做錯咩？至於你話有啲客寧願揾個男律師 serve 佢哋，咁我唯有同自己講，男定女，大家都係律師。正如有個客想買條魚，咁佢揀咗條石斑，丟低咗條英倉，我有咩值得嬲啊？叫自己做英倉喎，你有冇聽過女律師咁樣講嘢㗎？即係話俾你知，唔存在性別歧視呢樣嘢，都係魚啫。個客中意邊條，咪由得佢自己揀咯。幫埋你個客解話，你呢個夥計啊有腦啊！有冇腦我就未知啦。總之阿木就話夾實佢，一唔掂就拜拜。喂，出得起錢都唔使去到咁盡啫嘛。不過以前咧我都聽過下咧，間 firm 唔中意請女人㗎啦。不過估唔到係真。喂，你話我咪要揾嗰份工啦？唔好住，我都算係識地嗰個 Michael 㗎嘛。我要靠你班老友幫我出頭啊，就唔等到今日而家咁啦。喂，搞咩你一個人啊？唔係啊，同 Michael 啊，你一個人啊 ？Helen。你知唔知我撞到邊個啊？我做咗公司條英倉。大律師，唔該，得埋。志偉今日認咗罪，過多2個星期等判刑。哦，係啊，佢太太都同我講咗。哦，
行啦。阿錢偉仲話多謝你。多謝我啲咩啊？咁你要問翻佢。法官閣下，我當事人嘅太太而家喺醫院，因為今朝係佢臨盆在職嘅時候，佢忍住陣痛用手機幫佢先生寫咗封求情信，但係因為我唔夠時間影印，所以希望可以喺庭上邊讀出嚟。法官大人，當律師讀出我呢封求情信嘅時候，我哋個女可能已經出咗世。我同我先生都屬於80後。前半生經歷咗香港最風光，亦都係最動盪嘅年代。選擇留低，係因為我哋覺得始終都係香港好。我哋大學開始拍拖，一齊做 part time 儲錢。雖然畢業之後揾到嘅錢唔多，婚後住嘅地方都係屋企俾首期，但係我哋相信已經比好多人幸運。我哋掙扎咗好耐，先至決定生小朋友，為咗未來嘅生活更加穩定。我先生決定讀多個學位增值，加埋嗰一份教書嘅工作，同埋將會做爸爸嘅壓力，佢終於壓力爆煲啦！今次無論結果係點，我先生都會冇咗份工。如果要坐監嘅話，個女一出世就會見唔到爸爸。但係我會繼續支持佢，條路點樣難行，我都一定會同佢行埋落去。希望法官能夠俾我先生一個自身嘅機會。一陣需唔需要留低個電話俾法庭下載份文件？唔使啦，我需要啲時間準備份判詞。下晝2點半再開庭。先生，何律師打嚟。過嚟。大律師，你知道啦嗬？監禁2個月，緩刑2年。前生佢啱啱打俾我，話咗俾我聽啦。唔該晒你。唔該晒你。你先至係佢代表律師，多謝你至真啦。前第一封求情信你俾佢寫㗎？我見前太林生都陪佢老公走走趯趯，睇得出佢哋好恩愛。咁我咪叫佢錄低佢想同法官講嘅嘢，咁我就幫佢打翻出嚟，然後 send 翻俾佢，就係咁啫嘛。去邊啊？收埋你啊！唔使啦，唔該，我慣咗搭叮叮啊。誒，John，啱啦，啊，我忘記買酒，你上去先啊。喂，阿莫，48 B 啊。睇下冇律師嚟啦，有邊個得閒幫我開門啊？係，范大狀，我幫阿穆律師送嘢上嚟嘅，唔該大家。范大狀，師傅啊，范大狀啊。喂，真。哦，係啊，頭先樓下撞到阿穆律師，佢就話有啲嘢要去買，叫我送份禮物上嚟。急你先啦，哎呀！係我乜都冇準備嘅喎。識洗碗就得咯。有個人好耐冇見嘅，邊個啊？出嚟睇下咪知咯。咩？唔使問，你係 John friend？係啊，佢大狀。有嚟咗？
隨便擺埋一邊坐得㗎啦。支筆我㗎，唔該。同四圍揾原來喺度，係我師傅留俾我。最開心咧就攞嚟簽收支票。OK， John，講翻你個筆。你封信話你跟開梅大狀，點解爭1個月就滿師撩走？佢話唔肯簽徒弟紙俾我，所以我就走。通常師傅唔肯簽徒弟紙啊，得2個理由嘅啫，一個就係你得罪佢，一個就佢得罪你。你做咗咩得罪咗梅大狀？我同咗啲師弟師妹講話，如果揾師傅嘅話，唔好揾佢。俾獎我都唔簽俾你啦。但係我跟咗佢咁耐，佢冇理過我㗎，大部分時間都係自己抄翻路睇嘅啫。你點知我唔會好似你之前嘅師傅咁？我聽阿 James 講話，跟你學到好多嘢。James 啱啱考到個牌，你同佢好熟嘅。佢係我嘅同班同學。師傅，你翻咗嚟？John， James 話你嚟唔到嘅。師傅剃頭，嚟係。咦？睇夠未啊？同你嗰邊俾呢兩個夾埋。搬埋同一棟樓，仲係同一層，我都唔知。男人咧同女人咧玩曖昧，我見得多。呢兩個究竟搞邊科啊？一時係糖黐豆，一時係水溝油。邊個同佢糖黐豆啊？我知道佢住我對面，我搬過對面海啊！我信你兩個知皮啊！兩個大男人住得咁近啊，搏乜啊？喂，哎呀，你睇夠未啊？我叫你上嚟係傾下師傅嘅身體點解差咗咁多啊？我都係今日見到師傅至知啫嘛。佢頭先咪講嘅。退休之後冇嘢做，咁糖尿最忌嘢係唔節制飲食，咪食出個禍嚟咯。咁有冇辦法揾個專科嘅眼科醫生同佢睇下可唔可以改善局部嘅視力啊？嗱，我聽過咧，糖尿上眼咧好容易導致失明嘅，香港好普通。佢咁嘅年紀仲做手術，我懷疑得唔得啊？啊，其實你兩個咧，一講到你哋嘅師傅有計傾嘅喎。我哋咁我兩兄弟，咁江湖傳聞咧。話詹士你咧累到阿 John 咧遲咗1年先攞到牌係假㗎。有冇件咁嘅事啊？你話冇咪冇咯。咁有定係冇啊？問你啊。阿 John 當年咧跟咗個咧唔係好識教徒弟嘅師傅，咁佢就呼籲啲師弟師妹咧唔好跟佢，最後咧就冇簽個徒弟紙俾佢。之後揾咗個渠大狀，重新學過師，先至不得到業。就係咁咯。原告有冇得報鐘？件事咁多年我都冇提過，點算係原告啊 ？OK， 既然阿木提起，我都好想搞清楚呢件事。你係咪認為當年告密嗰個係我，搞到你兩師徒反目啊？邊個告密都好啦，我跟錯師係事實。有冇後悔爆響口叫人唔好跟梅大狀？冇，我講得出就唔會後悔。I swear， 我冇告密。多謝阿木提起。可以俾個機會我澄清，澄清咗咪好咯？啊，下次咪輪到阿 John 你假 housewarming 啊！上個月比較忙，所以冇嚟探你。以為你拜我山已經好好。點啊？讀書讀成點？得到業又點啊？乜嘢成身冇喺度？咪同你講咗，而家搞緊上訴嘅咯。排期需要時間，要俾啲耐性等㗎。呢度啲客上都係咁講。不過而家上唔上訴都冇所謂。上個月阿媽走咗。嗰年我15歲，就冇咗阿爸阿媽啦。人生就係咁樣，總係有啲嘢令你好遺憾。嗰年喺紅磡發生咗一宗交通意外，我阿爸我阿媽就係咁樣走咗。我都想叫我自己樂觀啲，你知唔知？我每晚都瞓唔着，
真係好灰啊！范大狀，你應該最清楚，呢度同出邊係兩個世界嚟㗎。但係我寧願喺出邊俾車撞死啲30年命，我都唔想喺度停留半秒鐘啊！嗱，你聽住，上唔上訴都好，繼續讀好你嘅書。我而家唔係用律師嘅身份嚟同你講嘢。你跟蹤我啊？我都想問啊，唔知係咪個天玩我哋咧？連拜山都會撞到嘅。你拜邊個？你唔會想知㗎啦。點解我唔會想知咧？係一個客嘅阿媽，劉坤嘅阿媽。劉坤，哦，使唔使順便上去鞠個躬啊？我冇對佢個仔唔住喎。當日係由一個5男2女嘅陪審團裁定佢個仔謀殺罪名成立，都成3、4年前嘅事啦。係當時我客係甩咗，但唔代表你個客係冇罪嘅喎。不過唔好唔記得，行出法庭，下半世點過就有個天決定啦。你而家係咒我啊，定咒個客？都唔係，我只係成日都會記住，師傅成日掛喺口邊嗰句：守住法律固然重要，唔好違背良心更加緊要啫。或者你覺得良心呢樣嘢係得你有咯，唔緊要，就當我冇。終點與報警虛構劇情，誰曾經這麼錯拒絕承認？哭聲與笑聲充滿愛情，誰來聽我理想有共鳴？誰又可擔保絕對的公正？沒法可去將一些道理說清，來贈的溫馨我已經心領，太絕情也怕耗費生命。誰憑事實作證？誰人捏造見證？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藏着每句心聲，從未會被感應。回望去，有個無可替代身影。你知唔知律師咧最唔掂係乜嘢啊？係冇自知之明。我都唔知你有咁呢隻嘅。Sorry， 見到你表姐同埋嗰個高質女咩咯？報大律師喺邊度？靠唔靠得住啊？嗰個靚仔咧好後生喎。呢度好多租客都係喺中環翻工嘅專業人士嚟㗎。女租係咪有優惠啊？